我都話呢支係冇用噶啦。咁我發覺我個頭頂咧就好多空隙，因為我本身多毛啦，咁我又怕痛啦。但係收尾我睇過呢個影片啦，咁我覺得不如試下喎，同埋又經濟又實惠。哇！哎呀，後生咗30年啊！我覺得非常之好啦。嗰個痛楚如果1比10咧，我俾1啦。但係我調翻轉頭，嗰個痛楚就多少少，但係都係2咯。我想同東哥講啊，東哥你成日話篤頭嚇，而家咧 NPM 幫到你啊！